呢部超聲波真係買得差，整完又係壞。仲有呢啲咁嘅乾貨藥材真係要小心，全部都要退貨，因為裡面有二氧化硫。順便再嚟皇庭廣場呢度揾食比較方便，上嚟深圳平貴都要試下。但係如果餐餐都貴的話，以前想試呢個雞翅包飯。即係雞翼包飯，佢嘅招牌係呢個13個半嘅雞翼包飯，麻麻地，冇雞翼嘅香味，裡面啲飯亦都好軟糯。我哋做節目梗係要講真話，有彈有讚。呢個串燒羊肉串15蚊3串，水準真係街邊檔水準。呢間嘢唔會再嚟啦。上嗰次我講迪士尼話佢唔好，即刻有條叫 Watson 嘅茂利走出嚟講，你啲消費水平就唔好去啦，好心。我一陣間再講消費水平。首先，我哋食嘢要有天然嘅味道，我已經覺得佢冇咗雞翼嘅味道，只係食到佢嗰啲奧爾良醬，我最鬼憎。自己煮餸都係，盡量係唔落醬，盡量係要食到佢本身原有天然味道。喺出邊食嘢都係。呢間草原時刻，佢半年前新開張嗰陣，我都想試下，但係一直覺得，咦呢間嘢咁少人氣嘅。長白老媽嚟嗰次，覺得佢水準都幾好，我就中意佢塊雞扒。我決定要試草原時刻。我覺得真係好難揾到間好似遠古燒烤咁嘅水準同埋性價比，包括去到水圍都係，水圍啲嘢已經貴晒，貴過啲大商場，好似上下沙嘅大排檔。德叔領隊同我3條友600幾，有次又係同個領隊整個蟹粥少少嘢又600幾。德叔以前帶日本仔都好鬼叻，泰國經營2間酒店，佢後來俾佢泰國老婆呃鬼咗，佢揾到我介紹佢做啱啱起步大陸客去日本嘅歐班。咁大個老闆都話深圳有啲地方好唔抵，嗰條未見過大蛇屙尿嘅，唔好亂咁喺呢個台講嘢。我哋唔會認得，亦都唔會踩低人。如果連有彈有讚都唔得的話，千祈唔好睇我個台喎，睇咗有損失嘅喎。草原時刻裡面好寬敞，冷氣好夠，但係真係要講佢個缺點。首先佢嚟嗰揸水檸檬水好難飲，唔似係過濾過嘅水。佢呢個沙律啲甜味太過甜。蓋過咗佢蔬菜天然嘅味道，佢個麻醬汁天然唔健康，太濃啦，佢落咗好多糖。如果同遠古燒烤呢度真係冇得比。首先佢啲串全部都好鬼細串，細串唔緊要，但係佢嗰隻好瘦嘅羊肉就有問題啦。我食得出唔係羊肉，佢浸過呢個嫩肉粉，完全冇羊肉味，大嗰隻就正常。呢碗沙律佢成日叫我撈勻先食，但係未撈勻都覺得啲味濃得太犀利，就係佢個汁出咗問題，太甜啦！你落糖唔應該落咁多，就等於你食甜品食唔到食物天然味道，只係得啲白砂糖味。呢個電爐真係各有喜歡，見仁見智。喺你面前會覺得好熱，所以佢啲服務員成日問你，熄唔熄爐啊？應該佢自己都知道，其實應該廚房燒入嚟先至係啱，跟住再攞一個可以保溫嘅盤，提醒客人唔好一次過點咁多。我自己都問過佢。唔好一次過點咁多，應該係咪？佢都話係，就算喺你面前烤都好，你食物擺得多都會唔新鮮，擺得耐。呢間草原時刻，我順序咁叫，首先試佢啲羊肉，叫精品羊排肉，只係1寸，有問題嘅就係瘦一啲嘅羊肉串寫住。跟住我同佢講，佢攞過一支新嘅俾我，嗰支就冇問題。跟住牛心管1寸，全部都係6、7蚊1寸。跟住係鮑汁油邊，係必點嘅。跟住就係胸口肉，嗰個羊小腰非常之細寸。我因為喺北京住咗好耐，以前成日食燒烤，你睇佢啲額外嘅粉，全部有味精，淨係呢樣嘢打佢0分。打卡送一個羊草莓，尚算新鮮。跟住臨尾叫咗個真魚乾同埋去殼大蝦、牛板筋。呢度特別出色就係牛板筋啦，食得耐一食就知，佢真係咬落去唔韌，同埋又夠厚。仲有佢隻蝦好鬼新鮮。呢度就我手機點過嘅嘢，我冇點佢個號。我呢度加埋單用咗券之後係80蚊到。要讚嘅就係佢呢個牛板筋，因為唔得嘅牛板筋係又薄又鞋，佢呢個係又厚又唔鞋，有食物嘅味道。佢所有嘅串我都俾佢合格。我話瘦嗰隻完全唔得，跟住佢俾過一支新嘅我，呢支就得啦。呢3支裡面，蝦牛板筋可以，針魚乾。又係冇乜天然嘅味道，就係呢塊啦，醬嘅味比較多，帶少少乾身。牛板筋絕對要讚，牛板筋係5個半，應該多叫。點解日本啲店好耐都唔執？就係因為佢注重啲客嘅食評，而唔係好似深圳咁樣間間都要你寫好評話送嘢俾你，未食完就要你寫。千戶本鋪真係食咁多次都唔會厭。呢個帶龍眼嘅呢個係最好。又有芋頭，又有椰子味，又有花生味。呢間嘢難怪次次都爆滿。想食就去食，唔係為咗拍片。想重食就要再 rank call。
士多啤梨味泡芙幾好食，唔係泡芙係沙翁啊，講錯咗。真係想食就去食。好啦，E 出口今日真係有機會可以試到嘅自助餐啦。新開咗個麥當勞，喺佢隔離有兩間社企，唔係呢間叫三味，另外有兩間係任你食，係20蚊，一間係18個8， 20蚊嗰間冇開。我首先上嚟撳字再按一次摩先，68蚊。按半粒鐘真係好抵，再加15分鐘刮痧。呢間叫家樂園，就係新中環商業大廈，就係皇庭廣場嗰個站 E 出口出嚟。我嚟到嗰陣係4點40分，佢哋一路喺度準備緊。呢啲係鴨，唔會好差。我食咗幾嚿。呢間嘢我今日真係有機會試到啦。呢個係雞扒，佢切到好薄，好過食菲律賓嗰啲潲水雞。人哋7蚊喺貧民區都係食潲水，講到明。呢碟雞就麻麻地。佢唔係唔新鮮，有少少乾身。魚架包換真係18個8，原來係任你攞，食完仲可以出去攞。呢間嘢唔係賺錢，我見到20個客到，佢都得個400蚊收入都冇，都未計俾佢啲廚房同埋啲食物。佢啲黃瓜都好新鮮，醬唔會做到好濃，西蘭花亦都係好清淡。呢度要讚佢嘅就係佢啲豬腩肉，絕對係掂。雞同鴨就普普通通，估唔到啲豬腩肉會咁高水準，就係呢碟啦。有兩種鵪鶉蛋炒豬腩肉，仲有就係豆乾炒豬腩肉。啱啱炒出嚟，呢度講明係冇隔夜菜、冇預製菜，喺你面前炒俾你睇。而家啲餸係未炒齊出嚟，但係我已經要開餐啦。呢碟嘢掹掹緊可以食得晒。呢碟豆乾炒豬腩肉真係唔錯。Open Kitchen 乾乾淨淨俾你睇到，冇預製菜。如果韓國人嚟到呢度，我睇佢哋真係會非常驚訝，竟然可以做到西瓜自由，只係18個8，嚇親佢。住喺菲律賓貧民區嘅貧民嚟到呢度，會覺得自己住喺貧民區，非常之抌春袋，都要俾成7蚊食潲水。呢啲饅頭係任你攞，我仲攞咗海帶湯，海帶湯好清淡。呢度仲有紫米粥、黃米粥，仲有綠豆沙、紫菜湯。嚟深圳拍片咁耐，呢一餐真係最超值。絕對揾唔到一間可以有呢間咁性價比高。我見好多唔知訂嘅香港阿禪啲阿婆去咗排隊食嗰間齋鋪，都喺呢部附近。但我行過去睇啲食物真係唔掂，全部都係麵粉、淡水化合物。而呢度肉非常之多，仲有生果，唔係講笑。嚟完呢度，我覺得住喺韓國嘅韓國人真係慘，住喺菲律賓貧民窟嘅人真係慘。住喺英國同美國嗰啲人食中餐真係慘，唔知講到咁樣會唔會有啲茂利又走出嚟？呢啲消費水平係食呢啲啦。咁呢啲人真係完全冇智慧，完全唔知道我想表達嘅係乜嘢。我哋真係做旅遊好耐，最怕見到呢啲香港人成日懶叻走出嚟講嘢。我有啲朋友唔適合做呢行，佢即刻冇做旅遊。佢試過俾人講粗口，其實好多 YouTuber 都講會有啲好尖鋭嘅走出嚟，係咁抨擊你。我見到好多 YouTuber 都好有佢嘅風格，佢有咁嘅訂閱量，一定係有啲擁護佢嘅。所以我有啲同事都唔中意帶香港人，佢哋中意帶大陸客，又揾到錢，所以一班 EGL 中環遊嘅曾經一堆唔做，只係帶廣東團，揾嘅錢多好多，啲客亦都冇咁煩。就算係揸的士，有一個朋友冇做旅遊，佢都話大陸客好過本地客好多，佢哋坐嘅全部都係短途。又喺度奄尖聲悶，喺度懶醒咁，呢啲就係嗰啲香港人。而大陸嗰啲個個又坐遠程車，其實佢哋好有人情味。帶團嗰陣都知道，如果我遇到嗰個 WhatsApp 類似咁嘅客，我唔敢講話佢消費唔起，而佢呢啲一定係唔會幫襯你，搞陣冇幫襯。仲有我話俾呢個 WhatsApp 聽，你有冇試過一個暑假2個月揾70幾萬港紙？你有冇試過10幾年每個月10皮一個月？大學生都揾唔到呢啲錢。除非你係做醫生，嗰條 WhatsApp 如果你係叻嘅，絕對唔係喺呢個台留啲咁嘅言。好啦，嚟緊即係去咗水圍同我朋友，呢間叫做蠔味軒。要讚一讚呢度嘅生蠔，呢個生蠔完全冇腥味，羊肉串不過不失，但係都唔係話當日新鮮湯嘅。呢個檸檬茶都可以，咁樣消費咗120幾，其實係貴過遠古燒烤，亦都冇遠古燒烤咁好食。呢個腰子冇咁新鮮。我就係講呢個 WhatsApp 啦，就係呢啲懶醒嘅香港人。佢話迪士尼係自己營運嘅喎，入完同茶餐廳比價錢，點解呢啲人完全？我答你，日本人自己經營，呢個有咩關係呢？你知道嘅嘢，你估我知唔知？
我講緊就話人哋啲餐真係同日本嗰啲爭好遠。仲有排隊係完全唔使排隊嘅，香港等於日本係排好耐。有啲客都好清楚講到個點出嚟，但係呢個性格同人格都非常差嘅人，WhatsApp話人哋消費唔起。如果你咁嘅人格，你有仔女的話，我睇你啲仔女都唔會好得去邊。又話唔想去排，咪攞快證咯。而家講緊唔係唔想去排，而係講緊佢啲設施係冇人哋咁好，啲嘢冇人哋咁好食，服務亦都係冇人哋咁好。如果咁樣講都唔得的話，都要俾你個撲街抨擊的話，咁你不如走出嚟同我隻抽，不如去用武力去解決。消費水平我都唔知你有冇我哋揾得咁多錢。就算我哋揾到錢，亦都唔會睇小人、睇低人、踩低人。有個傻仔，大陸嘅導遊喺日本 NHK 接受採訪嗰陣，佢竟然爆出佢話大陸客係傻嘅，幫襯咁多，我哋啲成本好低，嘥張回傭單出嚟。佢個回傭係幾多？結果即刻成個國家針對我哋啲導遊，住喺日本嗰啲全部遭殃，俾佢清算。喺日本戶口突然間有嚿錢，你解釋唔到，佢要充公你一半。我有兩個同事俾佢充公咗係200萬港紙，冇花冇假。仲有用晒你都要還俾佢，稅局話你借都要還。稅局入嚟查嗰陣，佢當你係賊咁，衝入嚟，全部唔好喐，搜查你屋企，個個着晒西裝，原來係稅局。跟住有個住喺京都嘅，佢開緊民宿，嗰個又係要俾200萬港紙，佢俾張單我睇，冇花冇假。喺日本就係只要你戶口有幾多錢，全部俾人知道，稅局會逐個去查。你有700萬港紙，佢就要打你350萬。唔用稅理士去對付佢，你就慘啦。冇單冇據留翻低，你就慘啦。就算係做 YouTuber，佢哋全部都要攞晒啲單據儲埋佢，交通費、食嘢費，諸如此類。如果開民宿嗰個導遊朋友，佢話個稅局問佢：咦，呢條咩數啊？1500 yen，1500 yen大家都知道係70幾蚊港紙，連1500 yen 佢呢條數都要問的話，佢諗咗好耐。原來嗰條數就係旅遊巴士司機。佢醒個旅遊巴士司機，佢唔要，係都要還翻俾佢。導遊朋友問稅局話：喂，琴日問翻你食咩飯，你都唔記得啦。幾年前1500 yen 70幾蚊呢條數你都問，你睇到當時就係揾到錢，連成個國家都眼紅嘅。導遊亦都係非法勞工，完全唔使俾稅。如果係日本老婆嗰啲就慘啦。所以佢要限制我哋，唔俾我哋入境，一年只可以入半年。一切應承過去，我都唔怕透露收入。以前嘅呢條咁嘅 WhatsApp 真係收皮。如果做生意，你都未必揾到咁多錢。而家梗係唔得啦。但係以前好似40幾年前，我只係做 assistant 都揾2-3萬。我話俾一個由細玩到大，佢做緊差佬，40幾年前，佢即刻唔做佢份工。哇！你都揾咁多啊？我係講緊40幾年前。當時日日走去碧圖間度揼骨，結咗婚日日同個日本婆喺出邊食嘢，每日消費500-600。而家講緊係30幾年前。而家世界經濟唔好，當然冇呢支歌唱啦。遊客亦都唔會消費。旅行社老細慘過打工，因為我哋隨時可以轉行。佢一係執笠，一係繼續玩。我唔覺得佢會有啲咩錢賺。而賣嘅嘢亦都係唔長遠，因為都係貴價唔飽，冇乜幫助嗰啲保健品、化妝品、護膚品，根本啲人就唔會食呢一套。有咗互聯網，買嘢亦都可以平好多，所以好多行都會消失。仲有埋 AI，根本唔使你導遊，一影張相，眼鏡一掃，即刻話俾你聽佢個歷史。有埋翻譯。最慘就係你揾到好多錢，話俾屋企人聽，嗰下先慘。我次次帶完團，好開心咁同屋企分享，我家姐、我細佬，哇！我哋一團揾咗7萬蚊啊！我細佬話：你就好啦，可以揾咁多錢。我細佬喺我媽個茶檔度踎，我唔知我媽俾幾多錢人工佢。我幫我媽買樓，攞俾我細佬家姐打晒主意，我出過啲錢全部攞唔返。我媽死咗之後，全部佢哋充公晒。所以揾到錢係唔應該話俾人聽，但係我喺呢度真係唔怕話俾呢個 WhatsApp 聽，你真係要收皮。當然揾到錢唔係叻，掙到嗰個先叻。我有個朋友，佢好中意賭錢，佢試過中咗100幾200萬6環彩，結果佢四圍同人講，俾另外一個導遊打佢主意，
介紹佢去買倫敦金，結果全部輸晒，一定係俾佢呃咗。佢雖然贏咗100幾200萬，但係佢之前輸嘅係超過500-600萬，揾咁多輸咁多。有個導遊都話：如果我唔結婚冇仔女，我真係啲財產超過2000萬，我自己都會超過1000萬。好多時冤枉嚟瘟疫去，我淨係介紹呢個好中意賭錢嘅朋友，佢做咗1-2年，即刻還晒啲賭債60萬，仲成日同佢老婆去四圍玩，去日本，去旅行，都唔知幾開心。但係蔡楓華講嘢好啱，真係唔會有永恆，光輝係一剎那。所以做人最緊要係自己嘅人格，千祈唔可以做好似呢個 West 5咁樣，或者好似我細佬嗰啲咁。導遊冇呃人，只不過係嗰個韓國佬開嗰間免稅店，佢啲貨有問題，從未有個人翻單。